大家好，又係我Fatty麥花田啊！今日咧，我哋係嚟食點心嘅。唔使望啦，冇贊助噶，係啊，自己俾錢啊！梗係啦。咁但係今日其實個重點都唔係點心嘅。咁啊，我同花田有啲嘢咧想同大家分享下。啲心事。我哋覺得我哋自己傾完之後咧，覺得幾值得咧去同大家一齊傾。係啊，呢集係都有啲即興嘅。係啊，集思廣益。好啦，我哋去試下啦。呢個就係我哋揀呢度嘅原因啊，花田。係啊，我哋睇下有冇位先啦。都5月啦，仲喺度嘅。陪住你食嘢啊嘛。好啦，花田，我哋吹水之前，我哋食下嘢先啦，係嘛？壯膽啊要！係啊，其實我見到蝦餃，我已經想食。呢個叫做龍餃子啊，就咁。係。而家我哋呢度有4隻餃，咁啊一定唔夠每人一粒㗎啦，咁點算咧，花田？蝦餃王一定係你嘅。好啊，咁你想食咩餃？我食帶子。帶子同埋綠色嗰個俾你啊，我唔係好中意綠色嘅。哦，咁好啊，我食菠菜啊。好啊好。好啦，我哋食嚟啦。蝦餃。咁難，咁黏，誒佢黏我已經住夾到啦。好啦，嚟啦。嚟啦。耶！我係點一點辣椒油先。哦，佢唔係淨得菠菜，佢有啲肉喺入邊。係咪嗰個鹹度醃得幾好？個味道，佢原本個蝦餃嘅味道幾好似一般酒樓咁樣咯，幾傳統個味。佢個蝦咧，我鯨吞咗啦，入邊仲有蝦嘅餡嘅喎，同埋個皮咧喺蝦餃嚟講係恰到好處啦。係啊，我覺得個皮都有味喎，幾好。係幾好醃得嘅。唔錯喎！呢個時候嚟埋呢個炸物拼盤啦。呢個炸物拼盤好似有春卷啦，春卷啊，先再嚟。似月餅。係咯，咁似月餅嘅呢個炸波波唔知咩嚟。我哋食埋呢個餃先啦，好嘛？嗱，我食藍色。你食藍色啊？你話俾我知係咩嚟嘅？好啊。其實我哋都唔知係咩嘅。其實我都唔知係咩嚟。佢成日咧黏住咗喺個籠嘅。係啊，黏住一個籠邊喎，黏住咧，你夾硬扯佢咧，佢都唔爛。爛到。O K 喎。係咩嚟㗎？其實。有少少松露嗰啲。哦，松露嘅餃，呢個係帶子餃啦。帶子餃。嗱，我呢度有啲麻辣味嘅。我哋嗰個麻辣餃嚟。呢個幾好食喎，我覺得有啲筍啊嗰啲咧，有微微嘅鹹味啦，調味係啱啱好嘅，但係有少少辣。麻辣餃咧，好似食落去咧，第一個感覺就好似你食嗰啲咩酸辣粉啊嗰個味咯。即係嗰啲傷身嗰啲啊嘛。係啊，一入口嗰下有啲似咯，之後有啲辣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即刻要試一試個炸物先，試邊樣先啊？月餅。月餅 OK， 應該一樣嘅啫，你都話係月餅。兩嚿係一樣嘅啫。芋泥酥啊，係啊。芋泥酥。我唔食芋泥喎，舐咗嘢添。但係都 OK，我都覺得 OK 嘅。OK 喎。如果中意食芋泥嘅人，可能會覺得 OK。佢唔係甜食嚟嘅，係鹹食咯。入邊係啲鹹火腿咁樣嘅嘢。幾好啊，幾有創意我覺得。春卷。春卷。好刀工嘅。係 OK 啊，唔錯。辣嘅。點解有啲鹹魚味嘅呢個？唔係鹹魚啊，蝦醬。哦，蝦醬幾脆，個質感做得幾好。我覺得暫時佢哋做嘅炸嘢同埋蝦餃咧，味道嚟咧就唔係話特別出色，但係嗰啲嘢嘅質感做得幾好。標準啊，做到啲嘢。呢個 standard，呢個好標準。呢個係咪蘿蔔絲酥餅啊？應該係啦，咧我要呢嚿燶啲。夾爛咗佢添俾我。即係證明酥脆咯，好熱啊！辣辣啊！嗰陣有。呢個幾好食。呢個好食喎。一嚟入嚟，我覺得驚嗰啲點心好花巧，但係個技巧欠奉，其實唔係喎，佢嘅技巧幾好。佢真係一條條蘿蔔絲喺入邊㗎。不過係有啲食蘿蔔糕 feel。但係外邊係好似係咁酥咯。有少少 croissant 咁嘅味。千層酥咁。但係就冇咁牛油。好多蘿蔔絲啊！真係。咁樣幾好喎。個蘿蔔絲酥餅最熱啊！我覺得係啊，嗰個酥好好食。嗰個酥食完之後咧，嗰陣蘿蔔嘅味咧，仲喺個口度停留。我奢求佢喺個蘿蔔絲裏邊咧，再加呢個辣味啊，有啲蘿蔔糕咁啊，咁啊正咯，真係，我覺得佢質感做得幾好。我要橙色。咁我要綠色啦。咦，今次到我黐住啦。係咪要篤爛？唔知我咬落去睇下。其實係咩嚟？我都唔知啊，有顏色同個味道係冇關。哦，
鹹水角嘅朋友啊，嗯，鹹水角個皮嚟嘅，不過有顏色，圓形水角，鹹水波咯變咗。咁入邊嗰啲餡料都係鹹水角餡，不過佢加咗啲燈籠椒啊。呢度嘅點心嘅 texture 全部都做得好好，味道就冇乜特別。係啊，我覺得如果想走傳統嘅路線咧，就呢個燈籠椒嗰陣味咧，就好似有啲西化啦嗰個味道，我就覺得好似冇好啲。但同埋我係整體嚟講，個 texture 啊，出邊個皮啊脆啊，餡料又醃得好，其實係好食。咁我亦都等你食嘅時候，我讚讚佢服務啦。頭先咧，因為頭頂咧係有個喇叭，咁佢有播歌嘅，咁啊大聲咗少少，即係影響到我哋拍嘢嘅收音啦。咁我同佢講話，可唔可以細聲啲啊？咁樣，咁佢都會有咁做嘅，幾 nice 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仲有一個燒賣未嚟嘅，咁啊，但係咁啊，蒸緊，我哋就吹下水先啦。咁啊，翻嚟。屎做乜帶我嚟呢度咧？其實咧，我哋有一日咧就講開呢個追偶像嘅 topic 嘅，咁所以我覺得我哋自己傾偈，即係唔係一個鏡頭前，即係攞前啲先。係啊，同埋可以講細聲啲，因為驚周圍啊，你知俾人。揼。我覺得唔會俾人揼嘅，我好有信心。我覺得我哋都幾中肯，即係講起以前先啦。咁啊，花田可以分享下對於以前追星嘅事情嘅睇法先。其實以前嘅追星係好克制嘅，入歌迷會已經係件好瘋狂嘅事嚟。係啊，咁即係話你每一次個歌手佢去表演啊，佢去開演唱會啊，做嘉賓啊，你就已經喺晒嗰個場地咧，即係舉晒紙牌，以前係紙牌㗎，就冇話有燈牌，燈牌好前衛㗎啦。咁啊，所有嘅演唱會咧，你都買飛去睇啦。咁買可能唔係睇一場啊，可能有啲再瘋狂啲嘅，可能場場睇啦。咁比較 mild 啲嘅忠實 fans 咧，就可能睇兩場咁樣。以前嘅年代啦，即係坐前邊，可能係講緊388啊、400啊，已經係坐最前面，已經係一個好可觀嘅數字咧。大家計翻通脹啊，即係嗰個年代388、400係貴價飛嚟嘅，即係400蚊。而家嘅企位都2000蚊張咁，唔係咁。但大家諗翻喎，即係最前係400蚊飛嗰陣時咧，可能幾十萬至到100萬一層樓嘅啫喎。係啦，大家計翻個通脹。係啊。咁嗰時大家如果係對一個明星或者一個歌手好追求嘅話咧，其實已經係好揼本㗎啦。去到最盡係追車嘅啫喎。追車就唔係講緊話收錢嗰啲嘅，係啊，即係真真心追車。係啦，我覺得嗰啲係極限嚟嘅。係啦，大部分歌迷會嘅活動咧，都會係嗰啲，即係我自己唔係任何歌迷會嘅會員啦。咁我睇啲報道咧，就係通常都係做啲慈善活動啦，個聲勢好浩大咁咧，做啲籌款工作。咁件事咧就同埋個歌手咁樣咧就哇好有意義啊，又可以見報啊。以前係比較克制同埋比較正氣嘅。係啊，冇錯。嗱，咁首先點解用正氣嚟形容咧？咁首先第一樣嘢，我要首先就係申報一下啦。我哋係唔係評論嗰啲歌手嘅邊個好邊個唔好咁樣嘅？我哋覺得咧，每一個年代我哋脫節㗎啦，因為我係生於上一個世紀嘅人嚟嘅。係啊，咁所以我中意嘅歌手偶像咧，都係已經有啲年紀啊。咁所以而家你話中意嗰啲好年青嗰啲咧，我唔會評論。因為每一個年代都有自己嘅明星㗎嘛，咁中意咗自己嗰代嘅明星就一定好難會接受下一代嘅明星，即係中意鄧麗君嘅人唔會接受王菲啊。我哋嘅長輩可能都會覺得陳奕迅唱歌唔好聽啊，我哋就覺得唱得好好啊，即係一定會出現呢個問題，就同個歌手本身嘅能力咧就未必有直接嘅關係。啊，仲要講添，咁上次有啲朋友話我係針對某個藝人但唔開名，其實咁啱咧，我講嗰幾樣嘢，某個藝人都有剔啫嘛。其實我唔係㗎，因為其實嗰啲女歌手咧，佢有時俾人影到佢啊好肥咁樣，可能下個禮拜佢又瘦翻。其實淨係身形走唔走樣呢樣嘢咧，唔係針對某一個藝人。基本上而家個媒體咧、公眾咧，透過啲社交媒體啊嗰啲咧，睇到啲偶像啊、明星啊嗰個身形咧，好敏感啊！你望下張惠妹。係啊，係嘛？而家佢出翻嚟，可能唱歌或者露面啊，公開露面，大家對佢個身形係評價得係好慘淡。哇！唔單止係張惠妹啊，我上網睇到連 Jenny 咁瘦都俾人話肥啦，係咪先 Lisa 話肥 Lisa 咁瘦都俾人話肥啦。 ，Lisa 都肥。係啊，唔係汪明荃嗰個 Lisa 喎，而家覺得哇，係 Blackpink 嗰個 Lisa 喎，真係唔明啊！係咪先？我覺得係妒忌心重咗啲啊，啲人。
想講，我係想講即係係啦，即係一啲歌迷。我都知大家覺得我哋咧成日都做一啲港島嘅食肆嘅推介嘅，或者一啲嘅試食嘅。咁未來咧，我哋會盡量安排咧去多啲唔同嘅區域嘅，大家放心。但係今日嚟呢度咧係有個原因嘅，因為咧最近咧喺4月尾嘅時候咧，就係有一位香港嘅藝人咧佢生日。咁咧通常喺呢個時段咧嘅早1-2個禮拜咧，做一個月啊，早1個月咧就會開始有鋪天蓋地式嘅宣傳嘅，純粹係因為生日。今非昔比啦，以前嘅歌迷咧可能係比較內斂啲，咁而家嗰啲咧就好張揚嚇，有電車廣告啦、商場廣告啦，入到店鋪入邊咧同店鋪搞合作啦，要個店鋪鋪到佢哋周圍都係佢哋偶像嘅相啊、poster 啊，總之就係你冇辦法唔知道呢位藝人生日。咁佢哋亦都係稱呼銅鑼灣呢個地方咧做另一個灣嘅。點解要講呢樣嘢？就係有一日我同阿 boss 就自己傾偈。咁我哋喺度講就係點解以前嘅 fans 嘅行為同而家係有啲唔同嘅咧？咁阿花田有咩睇法咧？首先呢一位嘅藝人咧，喺呢個銅鑼灣有咁大型宣傳自己生日嘅藝人咧，喺香港咧有好大嘅話題性。而家嘅年代好中意呢位藝人嘅人咧，出奇地咧大多數都唔係啲少女嚟嘅，甚至係可能我哋媽咪嗰個年代嘅人士嚟。因為以前追星嘅都係後生女、後生仔咁樣。就唔知點解零零舍舍呢一個嘅藝人咧，佢哋嘅即係粉絲大部分咧都係一啲上咗年紀嘅女士。我就有一日就覺得好好奇，點解會係呢一班年紀嘅人咧？點解中意佢嘅唔係啲少女咧？咁樣我唔會評論呢個藝人嘅才能啦。即係有啲人話佢啲歌點、啲舞點、個樣點，我唔即係唔係我講嘅範疇啦。冇錯，中意就得㗎啦，我覺得冇特別嘅。我其實係諗咗一套我自己覺得合理嘅理論嘅，咁分享下。分享下。越嚟越細聲啦，要分享啦。見到花田教底啦，好似有少少。唔係，我都要諗下點樣講嘅。其實我都唔係好想講呢一啲嘢㗎。但係其實呢一班嘅年紀嘅，即係都有啲年紀嘅女士咧，其實好多咧都係家庭主婦，即係佢哋喺自己生活入邊咧，其實可能唔係太得到佢哋嗰個身份嘅認同。即係譬如佢哋喺屋企可能係有一個角色。照顧小朋友啊，做家頭細務啊，屋企煮飯啊，咁啊等老公翻嚟啊，咁但係可能每日做呢啲嘢，老公又覺得自己出去賺錢好辛苦，阿老婆咧又覺得自己喺屋企咧其實已經好大壓力啦，因為又要對小朋友又要做家務咁，仲要可能嗌交嗰時有啲難聽説話嚟啦，老公可能又會話：喂，我出去揾錢喎。你咧咁唔係好得到認同。因為其實如果有湊過小朋友啊，或者做過家務嘅朋友都知道，其實係唔好做噶嘛，辛苦嘅，會好 enjoy 做噶嘛。你試下屋企冇洗碗機，要洗100隻碗啊！係啊，但係做完之後，亦都唔會好有人讚你㗎喎，呢個先係問題。係啦，即係嗰樣嘢變咗一樣公式化，每日都發生嘅事情。我每日嘅付出咧，就開始越嚟越個貢獻嗰個認同越嚟越少啦。咁但係而佢做一個粉絲咧，就大家係聚集埋一齊，大家出錢出力咁樣。我覺得好似搞呢一個生日嘅事件咁樣，我覺得佢對佢哋嚟講就好似一個 project 咁樣啦。係啦，即係好似年度嘅大典咁樣，咁跟住佢哋就聚埋一齊。你可能喺屋企又唔得到認同，或者佢喺公司做嘢又唔係太有認同。咁一班上咗年紀嘅女士走埋一齊，大家有共同興趣。因為我諗佢哋可能都有一段幾長嘅日子，大家冇 share 共同興趣呢樣嘢。咁直頭根本就直頭唔會約出嚟食飯，但係我而家見到佢哋咧，即係喺周圍啊。其實佢哋出到嚟咧，即係叫影幾幅相打下卡，跟住食飯講下日常生活嘢，其實幾開心。其實佢哋個面口俾我睇咧，每次佢哋講翻自己偶像或者講自己生活近況咧，佢哋係幾開心。即係佢哋因為呢個偶像咧，佢哋出嚟識多咗朋友，多咗一啲社交活動。
而本身冇呢個偶像嘅話，其實佢哋可能都係喺屋企入邊又做翻營役咯，營營役役做翻屋企入邊嘅嘢，又或者佢哋翻工都係朝九晚五翻到嚟，仲要煮飯，可能有受氣咁樣。即係我覺得係個偶像咁啱係呢位藝人咯。其實換着第二個，可能嗰個事情係一樣嘅，係就係一個係共同喜歡嘅藝人，令到佢哋會一齊想搞活動，一齊想聚埋一齊搞聚會。同埋難得聚埋一齊，大家可以 share 翻大家嘅生活，多咗啲朋友嘅交流。而平時可能喺屋企，你又唔同我講嘢，我唔同你講嘢，我都係咁細衫煮飯㗎啦，你當我係咩啫？即係有種唔同嘅價值咯，佢哋會。係啊，同埋佢哋搞嘅活動，你諗下可以得到咁大嘅迴響咯，即係傳媒係會話講啊！你嗰幾日係睇冇辦法，因為正日嗰日直頭好似話個銅鑼灣係有警察要幫手疏導啲人群嘅，直頭係成個馬路邊旁電車路附近咧係人山人海咁。客觀嚟講係一個成功嘅 project 嚟嘅。即係得到好大嘅迴響。講真，佢哋唔係淨係花時間㗎，佢哋出錢出力。以前呢啲廣告位都唔平㗎啦，都係唱片公司嗰啲人做宣傳㗎嘛。而家唔係喎，佢哋買巴士廣告，佢哋買電車車身廣告、電車站廣告、商場廣告，入埋啲鋪頭做 collab。呢啲我哋以前讀書嗰時都未必夠膽入鋪頭同人講，可唔可以同你哋合作？係啊，而家有錢就多，同埋呢一個年齡層嘅 fans 又比較多，即係積蓄咧，咁所以佢哋係即係財力比較豐厚。你細路女係做唔到嘅呢啲。佢哋可能喺自己嘅屋企或者喺個公司，或者佢哋本身冇呢個偶像嗰時嗰個生活咧，可能係啲錢都唔知花嚟做乜，花完都得唔到啲咩認同嘅。你又唔會讚我着衫靚，又唔會話我個頭好睇，不如我攞啲錢出嚟幫偶像搞宣傳仲好啦咁。同埋一班人柴娃娃做事係好開心㗎嘛，嗰陣時係好青春嘅，其實即係大家都想青春一下。所以突然間佢哋擁抱翻嗰個青春啦，就再嚟捧偶像。我哋嘅都覺得係佢哋自己嘅屋企人其實都有啲責任喺裏邊，即係佢哋可能係即係得唔到個認同，所以先出去揾呢一種集體嘅認同。係啊，講到呢度，大家又覺得我以為我係即係哇企晒喺嗰個粉絲嗰邊係嘛？咁啊其實又唔係。其實我自己本身對呢位藝人咧係冇興趣咯，冇咩憎恨嘅，但係唔係喜歡咯。咁即係佢係一個會存在喺地球嘅一個藝人。一個藝人咯，咁講咯，藝人有你可以喜歡可以唔喜歡。我又唔係嗰個年紀啊。係啊，但係個問題係，如果啲粉絲去咁樣咁鋪天蓋地咁做嘅話咧，就會難免會影響到唔喜歡佢哋嘅。好似頭先咁樣，即係我哋喺呢度食嘢，成間鋪頭都係呢位藝人嘅肖像嘅 poster 啊，甚至播佢啲歌啊，咁播歌我覺得都 OK 嘅，有時去麥記都會啦。但係即係嗰啲佢個肖像個樣就太多啦，即係岳高頭耷低頭，擰左擰右都係佢個樣。即係頭先有啲食客想喺度，即係你知食嘢通常都會打卡㗎嘛。耷低頭，擰左擰右，都係佢樣，冇錯。即係咁，你好中意自己阿媽，你會唔會將阿媽張相連到成屋都係？啊，講起阿媽咧，我覺得咧，即係其中點解我哋可以話佢，即係個粉絲個心態係用咁嘅方式咧，就唔知點解佢哋個粉絲係強調呢位偶像係孝順，我懷疑係一種 projection 啊。即係如果我有個咁嘅仔就好啦。或者孝順對佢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優點，原因係可能屋企成日俾仔女頂撞，我唔係講笑，唔係講笑㗎，唔係講。即係小朋友會頂撞，好奇。尤其是呢個年代嘅小朋友，絕對係一定會頂撞。係咪先？真係激心㗎。所以如果我有個咁嘅仔啊，乖仔孝順啊，好啦。係啊，即係其實以前我哋個年代就覺得佢哋要靚仔啊，唱歌好聽啊，即係就算係人品都可能覺得佢幾好人啦。孝順咁 specific，係一定係有啲嘢擺咗喺入邊，我覺得。係咪？大家應該都唔難理解啊！你懂的。我覺得佢哋喺宣傳嘅效應入邊咧，係完全係即係做得好好㗎啦。即係社交平台又有報導，但係問題嚟啦，公眾點睇呢件事先？即係我係公眾嘛，因為我唔係歌迷。中立嘅公眾啦，係啊。就我本身係都會喺銅鑼灣出沒嘅。
咁但係一去到4月就其實有啲驚驚地，特別係正日嗰日，我係直頭唔敢出現喺銅鑼灣，因為驚個交通咧會係直頭唔係擠塞係堵塞。就算我對呢個藝人係冇乜特別意見都好啦，突然間我食嘢咧，好似好多對眼望住我咁，即係嗰對眼就係同一個藝人嗰個肖像，好似周圍都係你。我係咪要揀嗰個位坐？我想打卡係咪要閃避？即係我要同你影幅相都好難避免影唔到啊！係咪？我係咪要蒙咗佢定係點樣？即係嗰件事係，如果我唔係中意嘅咧，咁我喺一個好似被逼要面對呢個藝人嘅環境入邊進食啦，會唔會令公眾唔舒服嘅咧？即係我覺得你好中意一個藝人，咁你哋好即係聲勢咁好大，可唔可以搞啲大型啲你哋自己私人嘅生日派對咧？都可以擺上網㗎，都可以放上社交平台。但係如果擺喺一個公眾嘅地方，就難免會令到其他人覺得吃不消。即係會有呢個情況，即係大家唔好話呢個藝人，其實我強行要你不停地睇一張電影嘅 poster 咁先，即係不停熟夢，不停係咁蔡新強喺你面前出現嘅話，其實可能你都會有啲唔舒服嘅，即係所以呢樣嘢係唔係淨係針對某一個？係啊，即係其實講真。Doctor Man 靚仔啫，你試下黐到佢，即係嗰啲 poster 成屋都係嘅，成個 room 都係阿 Doctor Man 咁樣望住你嘅。我就算係耶穌咁偉大啊，我黐到周圍都係，你都唔舒服啦。因為有人可能唔信基督教啊，呢個先係問題。即係我覺得有種壓力，好似你想逼我中意係啦，你嘅藝人。阿花田就講得好啱，只要有個人覺得自己被逼中意一樣嘢，佢就會好反感。跟住你當然有啲人話你可以唔去㗎，嗰個地方可能我日日喺嗰度翻工㗎喎，嗰個地方我真係我生活習慣係成日喺嗰度出沒㗎喎，唔係我有得避喎，而家你搞到鋪天蓋地喎，唔係我有得避㗎喎，即係究竟係咪呢班歌迷想俾啲壓力啲公眾？我偶像好正啊，偶像好好啊，你哋要中意我偶像，你唔欣賞我偶像啦，就係你冇眼光，即係。個感覺係咁咯。唔係，所以我哋覺得好公平嘅就係我哋明白個 fans 亦都係覺得佢哋一齊聚係好開心，亦都有個身份認同嘅時候。咁嗰件事亦都會有一個副作用，就係普通嘅觀眾或者普通嘅公眾亦都會有反感嘅情況，係好合理嘅。係啦，咁但係而家個年代又唔同咗啦。以前譬如一個歌手上台唱歌走音咧。真係會俾人上頭條噶嘛，即係新聞咁樣噶嘛。咁但係而家當然冇報紙啦，即係所有嘢都喺電話度睇。而家唔同啊，Party，我知係乜嘢。而家咧你啱音係上頭。而家啱音係神級㗎啦，已經。係我都唔評論。嗰啲老屎忽收皮啦。我都係嗰啲我都係。觀眾唔使講啊！年代嗰啲，就我會覺得呢件事，即係呢咁多呢幾年嗰個鋪天蓋地式嘅宣傳咧，即係嗰個歌迷嗰個用力嘅程度，話俾我聽咧。我覺得佢哋好似係揾緊啲自我價值，一啲自我肯定，而唔係為咗個偶像或者為咗藝人而咁做。個感覺係其實個偶像冇 ask for 呢啲嘢喎，坦白講又。客觀嚟講，我冇聽過話呢位藝人要啲歌迷做啲乜嘢喎，係啲歌迷自己做嘅喎，佢都係被動嘅。咁但係歌迷就去到一個比較開始有啲踩界嘅行為啦，我覺得。咁所以我就會覺得佢哋做呢件事，究竟佢係為咗個偶像定係為咗自己咧？咁其實我覺得捧偶像係冇問題，好中意偶像，好熱情，想課金，想支持係冇問題。但係有時都考慮一下公眾個心態咯，加上而家嗰個年代咧，我明白嘅。唔知點解社交平台嘅興起咧，令到人係越嚟越唔可以接受批評。如果有人話佢哋個偶像一句咧，佢哋好大反應，會令到公眾有啲驚，即係覺得好受壓，講句嘢又唔得。避開你個偶像又唔得，即係好大壓力咯，俾咗一啲唔係嗰位藝人嘅歌迷度有好大嘅心理壓力咯。
仲有想提一提嘅就係我哋咧嗌咗一個燒賣拼盤咁樣嘅點心咧，係成個鐘頭都冇嚟到。係啊，我哋講晒嘢之後佢都唔經理幫我哋追咗2次都係冇嚟到，隔離走埋。係就係呢個燒賣拼盤啫嘛，就係咁啫嘛，係啊。咁我唔要啦，取消，咁我離開呢度。係啊，我哋因為好多方面都唔舒服，個喇叭咧頭先經理收細咗噶嘛，又突然間又播翻大聲咁樣，跟住周圍都係藝人咁樣，跟住我個點心又唔嚟，我走啦。唔知係咪頭先咧，你啲 fans 聽到我哋講嘢咧，報應報串啊，叫廚房唔好出俾你食咁樣。係啊，等咗個幾鐘頭都唔嚟啊！個經理追咗2次，佢自己追㗎，但係追完都冇喎。係啊，我諗多數都係得罪人㗎啦，算啦。我哋都係頭先見阿花田咁細聲講得咁慘就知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因為隔離又有台客，咁你又唔知人哋會唔會就係粉絲，你喺隔離講呢啲，人哋又唔知點樣。啱唔啱聽係嘛？希望大家睇到啦。死而拍啊！呢站可以話係。喂，我哋直頭係去嗰間鋪頭嗰度拍喎，你諗下。其實我又冇講啲咩啫，我冇覺得佢哋有啲咩。咁首先講下啦，個場景係我定嘅，咁所以係我嘅問題嚟嘅，係我㧬你死嘅。唔緊要啦，你都唔出鏡嘅。係啊。我死啫嘛。好啦，希望大家喜歡呢一集咧，都有啲突發嘅我哋個人意見嘅分享啦。清談節目一樣。係如果大家支持或者有啲咩意見咧，就留言話我聽。記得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、like、comment 同 share 呢個 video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